各位親愛嘅朋友同埋主內嘅弟兄姊妹，你哋好。我哋又再一次有呢個機會同你分享一啲非常重要嘅信息。大家都知道復活節又啱啱過咗，咁呢個好似係一個節日嚇，但係好似過咗之後，我哋又重複翻、恢復翻一個正常。其實呢一個復活節唔單止係一個節日，紀念昔日曾經發生咗，就耶穌釘死埋葬3日之後去復活。如果佢真係復活嘅話，咁呢個就唔單止係一個節日，但係每一日佢都係活喺樹嘅，係活喺我哋人間嘅當中，活喺我哋生活嘅裏頭。咁問題就係你有冇察覺到呢？或者你有冇呢個福氣接受呢位活嘅救主喺你嘅生命裏頭呢？我哋過去都俾你睇見嗰個生命力嘅厲害。就算係一個植物、一個種子，當你將佢種咗落去，佢只要能夠成長嘅話，佢能夠破土而出。所以有啲嘅圍欄都好，但係當阻住佢嘅時候，你睇見好似冇力，唔係佢嘅生命爆炸力，就從嗰度慢慢嘅將呢啲嘅攔阻拱到嗰啲嘅圍欄咧東倒西歪。呢個就係生命。其實我哋人嘅生命呢，每一日今日我哋都係活喺細菌嘅裏頭，所以由我哋細個喺度成長，都係同呢啲細菌嚟到去打仗嘅。我哋仲年輕，我哋嘅生命健康，我哋往往都打贏咗。但係到年紀稍微大啲嘅時候，我哋就每況日下。所以特別喺澳洲，一到呢個冬天又好，我哋就要打流感針。因為咧會有感冒啊，如果你唔打，你好容易就會被襲擊㗎啦，咁你嘅身體就會弱咗落嚟。喺以往咧，我哋發覺咗一樣嘢，人嘅生命可以活得好長嘅，好強壯嘅。你知道喺歷史裏邊或者聖經俾我哋知，活得最長命係邊個呢？有一個人叫馬土撒拉，佢活到969歲。你話幾犀利？但係慢慢唔得啦，人嘅生命被污染咗，因為人犯咗罪，行自己嘅路，所以就每況日下，慢慢咧就去到120歲。到摩西嘅時代咧，摩西話人嘅一生嚟講啦，係70歲，強壯可以到80歲。當然今日人都努力能夠超越80，已經係一個好難得噶啦。但係始終人嘅生命有一日都係會消逝喺呢個人世間嘅。你知道嗎？當耶穌基督去復活咗之後，點解佢會復活呢？因為佢生命係無瑕疵嘅。之所以死，唔係因為佢犯咗罪，係因為要代替你同我嘅罪。但因為佢個生命係聖潔嘅，佢先可以代替我哋嘅罪。冇諗過3日後佢講過佢會復活，又真係已經復活咗過嚟啦。你知道嗎？當佢復活之後呢，佢就係顯現俾嗰啲使徒睇，係多次嘅用好多嘅憑據顯現活嘅顯明俾你睇。幾耐你知道嘛？40日之內啊，唔係 fit 一聲見一見唔見咗啦，唔係用喺多個場合裏邊去顯現俾佢哋睇。咁點解耶穌要咁做呢？因為我哋時時都盼望我同你都活喺呢個人世間，我同你都知道有一日我哋要離開呢個世界，但係我哋心裏邊有冇諗過，好盼望曾經有人先我哋一步離開呢個世界，我哋真係好盼望佢能夠死咗之後翻嚟，起碼講一聲俾我哋知道死後係點樣啊，得我哋準備啊。可惜冇呢件事發生。不過我話俾你聽，有耶穌基督喺佢嘅身上就發生咗啦。佢被釘死、被埋葬3日，然之後呢，佢又去過陰間，然之後3日去復活翻嚟。咁係咪係想講一啲好重要嘅嘢俾你聽啊？就係死後之後，佢要話俾我哋聽係一回咩事？所以聖經話佢復活之後，活嘅將自己用好多憑據顯明俾嗰啲使徒睇，係要同我哋講說一件好重要嘅事，將來一定會發生，就係天國嘅事。咁換句話講係乜嘢啊？即係神嘅國度有一日要降臨喺地上，全個世界要過去。
代替嘅就係上帝真正嘅有形嘅掌管呢個世界。耶穌基督成為萬王之王、萬主之主，坐着為王啊！佢講緊呢件事啊，所以叫我今日好好地準備，唔好睇呢個世界，因為呢個世界始終會過去。準備好有一日我哋要見到神嘅國。咁但係我哋要點樣去做準備呢？有啲時候我就講個秘訣俾你聽。有個尼哥底母係猶太人嘅官，猶太人嘅老師，咁佢夜晚嚟揾耶穌，佢話：夫子，我知道你係由神嗰度嚟做先生嘅，因為你行嘅神蹟，如果冇神同在，冇人可以行到。你知耶穌點樣教佢啊？耶穌唔係教佢好多道理啊，耶穌提佢有兩樣好重要嘅嘢。佢話你要重生，如果你唔重生，你就唔能夠見神嘅國。嗱，重生，再跟住講，如果你唔從水和聖靈生，你就唔能夠進入神嘅國。佢同呢個好有學問嘅好有權勢嘅呢一個猶太人，佢講緊乜嘢？你要預備進入神嘅國，你要去睇到神嘅國，唯一嘅辦法係乜嘢？你要重生，有一個新嘅生命。其實佢講緊你要同上帝和好，從你嘅生命當中透過去寶血嚟到得到改變。你嘅生命先會成為聖潔，先能夠見到神嘅國，甚至你會知道有一日我要進入神嘅國。耶穌基督仲話俾我哋聽件好重要嘅事，佢唔單已經嚟過呢個世界為世人掛喺十字架上死咗代替我哋，佢3日後復活，跟住40日喺地上。跟住做咩呢？跟住聖經話，佢就被接上升去，有雲彩嚟呢，將佢接咗上去天上啦。所以嗰班門徒就一路哇睇住，有啲天使就同佢哋話：加利利人啊，你哋點解企喺處望天呢？呢位離開你哋被接升天嘅耶穌，你哋見佢點樣往上天上去仲要點樣嚟？呢個就係我哋嘅盼望。耶穌一定會再翻嚟啊！所以耶穌點樣被接上升，有一日佢都要再翻嚟。我哋就等待佢讓佢帶住我哋進入嗰一個佢嘅國度裏頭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盼望。咁今日你要點樣做準備啊？接受佢做你嘅救主，讓佢重生你，你就能夠見到神嘅國，你就能夠有盼望進入神嘅國。而且你知道今日你唔係好似係食咗喺度等乜嘢咧？我唔使講下邊嗰句啊，你係等住咩啊？等住進入神嘅國，你嘅人生嘅態度就非常嘅唔同。你想唔想得呢個盼望咧？唯一嘅方法，相信耶穌基督，你就會經歷佢所講嘅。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啊！親愛主耶穌啊，原來你唔單死喺十字架上，你又復活，你又講述到將來神國嘅事，你又俾我哋知道你會再翻嚟，實在好有盼望。所以我願意相信你，求你重生我將我交俾你。我咁樣祈禱，奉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願上帝賜福你，我哋下一次再見。